見面啦！今日我要嚟整嘅係日式漢堡扒，材料有洋葱、豆腐同埋豬肉。洋葱切粒，切完就可以擺埋一邊。豆腐呢就可以揸碎佢，跟住同啲洋葱撈埋一齊。咁呢個時候你都可以加埋豬肉嘅。咁最緊要呢就係要撈勻佢哋啦。我呢度呢就多咗幾嚿豆腐啦，我就決定將佢哋撈埋一齊啦，就費事擺喺雪櫃又唔知幾時食。豆腐同埋肉嘅比例呢，我係按照自己喜好去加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唔中意食太重肉嘅口感嘅漢堡扒呢，就可以加多啲豆腐。調味都好簡單，就係豉油啦、調味粉，呢度你都可以用雞粉嘅，咁我用嘅呢隻就係有啲魚味嘅一啲調味粉、味淋啦，同埋少少鹽，同埋黑胡椒辟腥。呢個時候我就會加啲麵包糠，咁如果你屋企冇麵包糠嘅話，都可以加麵粉或者係生粉啦。完成所有嘅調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整佢嘅形狀啦。我呢度就整圓形，最 classic 嘅版本啦。咁如果你想整啲古靈精怪嘅形狀都得嘅，可以按照自己嘅喜好。近排悉尼 lockdown 真係好悶啊，嘔到悶晒，做咩都冇興趣。周圍啲餐廳我覺得都有啲就真係閂得就閂咯，剩返有啲食鋪啊，佢哋都係淨係做 take away，你就冇得喺入邊食啦。咁成條街亦都唔可以話冷清嘅，但係都少咗好多人咯，同以前比起身。而家出街買餸變咗係我嘅娛樂項目，雖然都係要快啲去快啲返，但係起碼過程之中你可以出去行下，跟住呼吸下啲新鮮空氣，就唔使成日屈住喺間房入邊啦。咁到最後呢，就係要講返碟餸啦。個汁嘅部分我就係用最後尾剩返嘅油，加少少豉油啦，再加少少味淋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跟住我呢個就係比較簡單版嘅一個汁咯。如果你想有少少酸味嘅話，你就可以放茄汁或者係一啲紅酒醋。超級無敵簡單嘅漢堡扒就完成啦！超級無敵簡單嘅漢堡扒就完成啦！如果你支持我嘅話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 咋。下次見啦，拜拜！